人生最忌就係圓滿㗎。你睇下呢個世界，人旺嘅時候財就唔旺，財旺嘅時候人咧又未必旺。就算人財兩旺啦，有時天意又未必俾你享得長久㗎。好多人屋企金山銀山都滿屋，偏偏冇個仔女承繼得到。有人咧子孫成圍台咁多，但係餐餐清茶淡飯捱都辛苦。有啲夫妻感情麻麻日日交，點知個仔女反而生性成才爭氣到極。仲有人要錢有錢，要勢有勢威到盡，偏偏副機器突然間就壞咗添。所以咧，人生最靚嘅狀態，其實係求全而唔係求圓滿㗎。真係想十全十美咩？福氣咧係有數講㗎，就好似一程酒咁，飲完就冇㗎啦。邊個最快手飲清光，邊個就要最早離席㗎。聽我講啦，福氣千祈唔好享到盡，留翻幾分俾子孫慢慢嘆。你都唔好食到渣都冇情，留翻3分俾人哋揾2餐，功勞更加唔好攬到實一實，分啲光暈俾人哋沾下先係長久之道。所以話月圓月缺花開花謝，半醒半醉半憑半富先至活得自在㗎。你話邊有得你樣樣清心如意㗎？留白嘅位置先裝到意外驚喜，退後半步先睇到清泉福風景，食7分飽先嘗得出米飯香。話到明係人心啊，有缺口嘅碗先捧得穩，有裂縫嘅牆先透到光。你明我講乜啦？